大家想唔想同你嘅寵物一齊合葬呢？喺2025年7月1號，澳洲新南威爾士州出咗條新嘅法例，佢哋正式通過咗人同寵物可以正式合葬，甚至可以葬喺我哋嘅家族墓地嗰度。我成日都同人哋講，我嘅寵物咧係我嘅家人，我哋都會稱呼我哋嗰班寵物嘅朋友，例如亂毛爸爸啊、毛毛媽媽啊咁樣嘅。咁我自己咧親身有經歷咧，就喺國內喺我嘅鄰居嗰度啦。咁佢養咗狗叫小白，咁我又唔識個爸爸喎，咁我咪嗌佢做小白爸爸啦。咁點知小白爸爸就同我講：你唔好咁叫我唔係佢爸爸，佢只係我隻狗。點解會咁樣呢？其實咧，因為國內咧，佢哋視一啲寵物只係我哋嘅資產、我哋嘅財產，並唔係我哋嘅家人。今次澳洲呢一個法例咧，佢好似係同全世界咁去宣佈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寵物真係我哋嘅家人，並唔係淨係我哋嘅財產。我一向好努力咁去推廣，讓更多人知道生命平等，無分貴賤，無分高低，冇話人同動物就有分別。所以喺呢個法例裏邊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知道，其實愛係唔會分物種，而陪伴係唔會分生死，生命係平等嘅。